嚟嘅。首先，我對呢一件事嘅睇法呢，我好簡單嘅啫，我淨係諗動物。呢件事好簡單，就係一隻動物誤闖咗去一笪危險嘅地方，然之後冇人去幫到佢，亦都有啲人想去幫佢而被阻止，導致呢隻動物身亡。咁首先啦，我建議港鐵啦，喺培訓方面咧做一樣training， 就係認識咗乜嘢係動物，乜嘢係異物先。因為異物同動物嘅處理方法係好唔同。動物我哋需要停止所有危險嘅行為去救咗佢先。咁所以呢一個 training， 我諗佢哋好需要去話俾佢哋啲職員聽。另外就係有一個 training 都好需要嘅，就係話俾佢哋聽生命嘅寶貴。動物係一條生命，佢哋都應該受到尊重。我哋亦都有義務去保護佢哋嘅生命安全，唔係淨係人。咁其實喺呢件事上面呢，以一個 trainer 嘅角度呢，其實唔係太難處理。當然職員佢哋可能會驚受傷，隻狗會唔會咬佢？但係我哋係可以用一啲引導嘅方法，或者係誘導嘅方法，令到呢一隻狗仔係可以離開一個危險嘅地方。誘導嘅方法可以係用食物，因為如果用一啲好香，即係我哋講緊係，就算你用人嘅食物都冇問題。你俾個乾炒牛河佢，對佢嚟講好香。你唔係要俾佢食啊嘛，你係要佢離開一笪危險嘅地方，引導佢去一個安全嘅地方，咁樣就 OK 啦，夠啦。我哋唔使專登話要捉佢，要點樣食，因為始終冇經驗嘅人捉佢係一定有一個危險性。但係我哋可以保護呢隻狗仔嘅安全，亦都可以保障人嘅安全先。第二個我哋話一個引導嘅方式，唔係攞張凳放落去嚇佢。你對於一隻狗嚟講，好簡單，我哋會知道，哦，你擺張凳俾我喺個路軌嗰度，我識得企上張凳度跳翻上去月台。一隻狗佢浸餐，如果佢喺個海嗰度，你掉個水泡落去，佢會唔會知道嗰個係一個水泡係救我嘅？呢一個就係因為我哋唔可以用我哋人呢一套去放落動物嗰度，你識㗎啦，冇得咁樣諗，呢個係好無知嘅思想。咁另外一樣嘢就係我頭先講嘅引導方式。引導嘅方式係唔需要去嚇隻狗嘅情況底下，將佢引導去一個安全嘅地方。我想問在場有冇3位朋友可以出嚟幫我手做一個示範啊？點樣引導隻狗？係，麻煩你，唔該晒。其實我哋好多時呢，將一隻狗控制一個活動範圍呢，我哋會用一個叫做 blocking 嘅方式。我哋唔需要接觸隻狗，亦都唔需要夾硬捉佢。可唔可以係咪有人帶咗狗仔嚟啊？借唔借到隻狗仔俾我？有兩隻係咪啊？草餅。係啊，俾埋條狗帶我。唔該你。草餅啦。得唔緊要，唔得，有呢度有。OK， 你。可唔可以俾我揸？你係主人啊？係，唔該晒。個大聲公咧多啲喎，即係驚嚇親佢。香片啊，大聲講香片啊。會係主人做㗎？唔使。你幾多個方面親我先講？俾佢接主人度。出嚟啊！因為咧，佢係喺一個圓台嘅邊緣啊。
咁我企前少少，即係我當呢個係月台嘅邊緣啦。咁我哋如果3個人咧，麻煩可唔可以？唔該，麻煩可唔可以企呢度？你唔使係嗱，我係因為呢隻狗仔有主人，所以我 hold 住唔帶嘅啫。咁但係咧，其實職員或者其他市民係唔需要見到隻狗嘅。你企呢度，麻煩呢位小姐可唔可以企呢度？咁其實你哋咧，其實只要佢哋咧一路向前行咧，隻狗會褪後嘅。係，你一路向前逼佢得㗎啦。我條帶鬆晒嘅。繼續行，繼續走就嘅。OK。我哋咁樣行咧，因為佢冇路嘅，你俾佢呢度試咗落嚟，可以即係其實我哋3個人係做嘅，係做咗一冇錯，係做一個人牆俾佢嘅啫。係啦，鬆晒，係繼續行。啱，擋一擋佢啊，擋一擋佢，唔使用手。係啦。一路逼，係啦，係啦。其實我哋唔需要掂隻狗，但係我哋用人阻隔，咁佢已經可以離開到㗎啦。因為佢依家都驚，咁所以 exactly 係類似嗰個情況嘅。咁再近，唔使掂佢，唔好掂到佢，係啦，係啦，唔使掂佢嘅，係啦。我哋其實我已經將隻狗由嗰度入去呢一度。咁呢一個方法咧係相對係安全嘅。如果職員真係好驚嘅話，佢哋其實仲可以用一啲背囊啊，或者用一啲衫喺前面，即係唔會傷害到動物，即係唔好攞把遮懟咯，唔好攞嗰張摺凳去嚇咯。即係其實我哋係只係做一個圍牆，引導隻狗去一個安全地方啫，而唔係去嚇佢、趕佢。因為當你嚇驚咗一隻動物，動物一驚會點做？走，亂飆，你唔會估計到佢嘅路程去咗邊度。咁佢去啲更加危險嘅地方，人又到唔到，咁佢就會受傷害。依家係以一個最安全，而隻狗其實你頭先睇到呢隻狗咁驚，但係佢從來冇諗過要發惡咬我哋。呢一個係我哋最軟性而又引導咗隻狗嘅方法。咁當然啦，我哋得3個人啫，佢哋唔止3個職員㗎嘛。其實佢哋排多更多人都 OK， 只要就算我當佢唔夠人手，佢只要將佢嘅身體盡量張開擴張，隻狗都一樣走唔到，因為我已經將我身體擴張咗，做咗一埲人牆俾佢。但係佢哋我嚟圍咗人㗎嘛，唔係圍狗啊嘛。佢哋攞嚟係啦，佢哋即係可能資源錯配咗啦。咁所以呢一個方法咧，其實好簡單，就算市民都一樣做得到。咁當然啦，你話佢捉隻狗，即係佢諗住去捉隻狗，講真，你連圍都圍唔到，你點樣去捉佢？即係呢一個就係呢個重點啊。係啦，唔該晒。